蔡瀾先生咧就話黃腳臘係世界上最好食嘅魚。全世界最好食嘅魚叫做黃腳臘。咁有啲人咧食完之後咧話黃腳臘冇乜特色啫，咁其實好多人咧係食錯咗黃腳臘。黃腳臘咧有真假之分，同埋養殖野生之分嘅。咁我面前咧有3條魚，咁你哋分得到邊條魚係最好食嘅黃腳臘咧？先講左下角呢條先，你睇睇呢條魚咧一樣係黃腳㗎，全部黃腳黃尾三黃。呢條咧其實係假嘅黃腳臘，我哋叫香頭魚或者叫平頭鯛。呢條先係真正嘅黃腳臘，佢個頭係呈三角形，唔係圓頭嘅嚇。咁呢條假嘅黃腳臘咧係圓瓜咕粒圓頭嘅嚇，而且佢嗰個鰭咧係淺黃色嘅。但係咧呢條係養殖嘅，不過口感咧無論佢養殖定係野生都好，都係比野生嘅平頭鯛好食好多。個肉質啊有香味，有魚油有脂肪。咁呢隻魚咧係冇乜魚油，而且食起身比較柴。平時適合香煎或者係醃嗰啲一夜情嘅啫。真正嘅黃腳臘適合清蒸啊、香煎啊、鹽焗啊都唔錯。呢個時候咧又有一個主角出現啦。咩主角？你睇下呢條，我擺埋一齊3條俾你區分一下。嗱，呢條咧。呢條見啦，你首先睇眼睛先。呢條野生嘅咧，你睇下個眼圈，佢係藍底得啦，有少少黃綠咁樣色水嘅。咁呢條養殖嘅眼圈咧，就係咁暗棕色嘅，呢個圈圈啊，呢條養殖嘅唔一樣噶。真正野生嘅黃腳臘咧，有咩特質咧？取決於佢生長嘅水域。蔡先生話嗰個最靚嘅黃腳臘其實生長喺鹹淡水交界嘅。並且咧，呢啲黃腳臘咧，佢個鰭都係深黃色啲㗎。你擘開佢，除咗眼之外咧，你睇下佢嗰個身形啦。如果係野生嘅咧，佢係好瘦得嚟尖刀咁樣嘅。如果養嘅咧，睇下好闊身嘅，好肥身嘅。養嘅咧，你睇下佢個肚腩。好肥啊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呢啲野生嘅唔一樣噶啦，好窄噶啦。我呢啲都係生猛放血㗎，好新鮮㗎啦。今朝仲係生猛㗎啦。你睇下，佢係腍身嘅啦。如果野生呢啲撳落去硬身嘅，佢感覺啲鱗好似個盔甲咁嘅。你睇下，完全唔一樣嘅。養殖嘅黃腳臘咧，口感有少少似非洲鯽嘅魚肉，咁就係比較滑啦，魚油豐富。但係咧，佢缺乏嘅咧就係一種魚嘅天然香味。兩條魚一齊蒸出嚟，你好明顯食得出係唔同味道嘅。黃腳臘咧，除咗鹹淡水交界啊，有啲淺海啊，或者係外海少少啊，嗰啲海島都有嘅嚇。咁嗰啲黃腳臘偏瘦啲，並且佢嗰啲係比較深水啲，嗰啲真係冇咁好食㗎。比起呢啲鹹淡水嘅淺水邊嘅唔一樣，呢啲係多嘢食，肥美好多啊，所以佢嘅魚油豐富好多，口感係滑好多噶，比外海嘅，而且個魚香味啊比較明顯清晰好多噶，濃好多嘅。阿蔡瀾先生口中嘅黃腳臘咧，就係野生嘅黃腳臘，並且係鹹淡水交界。今晚咧，我又教大家去點樣整一條靚嘅黃腳臘。今日清蒸嘅都係蒸啲野生臘魚嚇，黃腳臘咧我係中意鹽油蒸嘅。咁首先我哋將啲黃腳臘咧處理乾淨，湯乾淨咗之後，去完腮、去完內臟之後咧，攞啲紙。其實好多人咧佢嘅認知咧以為乜魚都要浸薑葱水劈腥啊，又話咁驚腥，唔係啊！其實好多靚嘅魚咧，特別啲山塘啊嗰啲海魚冇乜腥味，最多佢有污染有油味。一般嗰啲水質唔靚啊，或者高密度啊嗰啲啊會腥啦，真係。索乾啲水之後咧，滲少鹽花，省一省身先。魚肚呢度裝啲鹽，唔好俾啲黃腳臘啲刺吉親啊，好痛噶。將啲鹽咧搽勻晒條魚佢嚇，靜止醃佢10分鐘，千祈唔好改花刀，因為臘魚嘅魚油全部喺個皮下脂肪。如果你一改花刀，一打咗花刀咧，啲魚油一流晒出嚟咧，冇咁香，蒸起條魚冇咁好食㗎嚇。醃咗10分鐘啦，咁咧我哋落啲花生油俾佢。呢啲叫包尾油，記得搽勻佢啊！一定要搽勻佢，個籠都整埋搽埋啲油上去。咁咧封完啲花生油啦，成身都搽勻佢啦。個底下咧放兩條葱喺度，跟住咧接埋啲葱塞喺呢個籠度，咁晾住佢嚟蒸。我哋廣東嘅習俗咧就係咁樣啦，啲魚肚一定要向人，背脊向入邊，唔好俾魚翅對住人。如果魚翅對住人咧，我哋廣東比較罩忌嘅一種講法叫篤背脊，跟住淋翻啲花生油落去啦。呢啲就係靈魂啦。如果喺屋企嘅，好似呢啲咁嘅3兩到4兩嘅臘魚咧，喺屋企蒸大概6分鐘。如果喺我哋呢度咧，大概係4分半鐘左右就 OK 㗎啦。因為我哋啲爐咧，係啊，勁啊！嗱 ，OK 啦，你睇幾完整。蒸好之後咧，放少葱先嚇。
燒滾啲油，燜落去，再落少少嘅未加熱過嘅油，因為未加熱過嘅油咧，先保留到佢最大嘅花生嘅香。再加少少嘅胡椒粉喺邊，少少千祈唔好多嚇。OK， 咁就完成啦。呢條就係鹽油蒸臘魚，又香又滑啊！啲魚咧蒸得啱啱熟，你睇下咁成片夾上嚟唔會爛噶啦，啱啱離骨嗱，仲有少少血絲，而且夾起條魚咧唔會斷嘅，嗰條魚骨嗱，佢喺中間唔會斷開嘅。如果中間斷開咧就過熟噶啦。咁黃腳臘咧，我仲有第二種煮法嚇。最中意咧就係攞啲瘦肉煮水浸佢，鹽油水煮佢咧，唔使浸咁碎嘅，咁一開耳就 O K 嘅啦。見到有條靚金股啊，執埋佢落去嘅嚇。咁咧我就先將啲瘦肉咧攞啲生粉嚇，好少就得噶啦，攞啲鹽撈一撈佢。咁撈完之後咧，再落啲包尾油。想揾啲靚花生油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商城有嚇。我哋花生油唔單止香，仲有個黃曲霉素檢測報告嚇。咁我哋合格先裝樽上架嚟賣嘅。先落啲花生油落去先，再將啲肥豬肉放落去爆香佢。其實帶皮啲豬肉咁爆佢咧，等陣煮出嚟啲湯有膠。跟住避起啲油，跟住放啲薑落去咧，煎一煎，爆一爆香佢。煎到啲薑有少少金黃咧，就 O K 㗎啦。跟住再將呢啲瘦肉咧放入去，爆一爆佢。爆香咗之後咧，就倒啲礦泉水落去，吸蓋滾咗之後5分鐘落魚。而家滾咗佢5分鐘啦，落少少鹽調味先。咁跟住咧，將啲魚倒落去，一煮滾佢咧，就熄火，浸佢2分鐘就 O K 嘅啦。記得熄咗火浸佢嚇，唔好搏命滾佢，一搏命滾佢啲魚肉咧會好老好柴，唔好食㗎嚇。而家咧滾啦，即刻熄火。點解我哋要中意浸熟佢咧？因為等於好似浸白切雞咁低溫慢煮，浸熟嘅魚咧，比滾熟嘅魚係滑好多嘅，唔會滾到佢好老好柴嘅。而家浸2分鐘時間到啦，跟住咧落少少胡椒粉，跟住將啲香粉倒落去，再加少少嚇冇加熱過花生油落去。哇！你睇，咁呢碗魚湯咧就完成啦嚇，又有湯飲，又有魚食。哇！真係好正啊！喂，你試下。咁呢種黃腳臘咧，就比起其他黃腳臘咧，佢真係有魚嘅香味，啲肉香嘅，而且呢啲咁嘅湯咧又鮮甜。哇！呢啖湯正，你睇好鮮嫩啊，正啊！當年阿蔡先生講嘅臘魚點解係最好食？我覺得佢就係魚油嘅魚脂豐富，同埋佢嘅魚肉咧有獨有嘅香味。食過咁多種魚啊，包括生嘅、熟嘅咁多個種類啦，只有係得臘魚有一個印象。有啲可以咧會有一種味道，但係異味嚟嘅，唔係獨有嘅香味。但係我覺得臘魚呢種香味係令到我係好有記憶點。但係前提下咧，呢啲臘魚一定係野生嘅，而且係鹹淡水交界嘅臘魚。